其實2019年我哋就咁睇嘅，雖然有好多唔同嘅因素會影響個樓價啦，但係即係如果以豪宅項目嚟講啦，嗰個價錢都相對上係平穩嘅嚇，即係就算有其他外圍嘅因素影響都好啦，個價錢都唔會話好大升大跌咁樣樣。咁反而就係中小型嘅單位嚟講，中小型嘅單位影響佢嘅因素可能有空置稅啦，有外圍嘅即係中美貿易戰啦。有新居屋嗰啲定價嘅唔同啦，咁但係因為香港始終係一個即係自由經濟體系嚟嘅，雖然話有呢啲因素，但係喺長期都係個供應好短缺嗰個情況之下呢，咁變咗個價格都唔會話即係會跌好多咯。咁當大家即係習慣咗而家呢個負面嘅因素之後呢，嗰個市場自己會調節翻，咁就令到大家嗰個交投又好啊，個價錢又好啊，就會平穩翻落嚟咯，即係過翻正常咁樣嘅。2019年呢，我哋就主要有2個項目推出嚟啦。咁一個就係淺水灣道72號嘅豪宅項目，咁嗰個項目大概面積就係有18,264平方尺啦。咁希望喺嚟緊2019年嘅第2季啦，我哋可以攞到個滿意紙，咁就現樓出售噶啦。咁另外就大涌道18號啦，咁嗰個項目我哋而家即係起緊樓嘅。咁嚟緊希望喺2019年啦第4季啦就攞到呢個預售樓花同意書，咁就可以以樓花去發售。個項目本身就有200個單位左右啦，每個就係800尺到即係1500平方尺度。咁嚟緊我哋其實嗰個部署就希望就當然好似以前一路話齋啦，就係貨如輪轉啦。咁希望就可以喺地鐵沿線啦嘅嗰啲工廠區嘅地方啦，例如好似長沙灣啊、荃灣啊、葵涌啊、我哋九龍灣啊，或者觀塘啊、新蒲崗等等呢啲地方，就揾一啲即係合適嘅土地啦，咁俾我哋繼續發展我哋最即係耍家嘅呢個即係寫字樓甲級商廈啦。咁至於住宅項目方面，我哋其實都希望繼續可以即係揾到一啲項目係可以做到啲中小型嘅上車盤單位嘅。工廈發展方面，即係之前其實呢個活化工廈嘅政策都有出過啦。咁之前個效果都唔係好大。點解呢？因為其實發展商佢要投資金落去，即係去活化嗰個工廈。無論係即係更新嗰啲基建啦，即係嗰啲機械啦、電梯啦，或者係裝修翻個門面啦。咁呢啲金錢其實佢投資咗落去，一定係想有翻一個合理嘅回報。咁變咗咧，嗰個租金嚟講咧，就一定會係提升啦。咁嗰啲本來喺度即係平租嘅用戶咧，咁佢哋可能就要離開啦。今次呢個新嘅活化工廈政策出嚟咧，其實佢都會係面對到即係相同嘅問題嘅。發展商俾錢落去活化個工廈，咁都必然一定係要攞翻個合理嘅回報。咁個租金就一定係會升。咁佢升咗嘅時候，咁係咪幫到嗰啲我哋本來想幫嘅人呢？咁所以我哋其實係要即係再睇翻而家呢個活化工廈政策整體成個方法係點樣做，咁我哋先至能夠睇到係咪可以幫到咯。